好，Kevin 啊，而家喺呢個工作嘅世界咧，好多嘅轉變啊。咁作為一個職場人，我點樣去計劃我哋嘅 career 咧？我諗要 shop around 先咯嚇。以前呢，嗱，唔係個個人都好似我咁樣30多年都係 focus on，即係未畢業就已經係 part time 做緊 training，跟住然後一直做 training 做到差唔多 retire 都係做 training。我諗呢個時代或者呢一個咁嘅 occasion 可能只係限於我啦，或者可能都已經過咗個時代啦。而家我覺得大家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工作啦，或者係好死板地得嗰十零種工作，咁多工種呢，其實你想揾自己中意做邊一樣嘢呢？其實你一定要 shop around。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可以除咗了解自己嘅 strength 啦，你有啲乜嘢嘅即係能力啦，有啲咩嘅即係天賦啦，然後跟住你就再開始有計劃地去試工啦。嗯。係越早試就越好嘅，你 eventually 你都要揾到一個你自己最中意嘅工作咧去做嘅。Before that，我覺得用翻3-5年時間，可能試下啲唔同類型嘅工作，有系統地試啦，亦都唔好乜都試啦。有啲嘢諗清楚你都唔會試噶啦。咁其實可能你已經試咗4-5個唔同嘅範疇，咁然後就再 specialize 咯。咁我覺得 shop around 係而家一個幾好嘅 concept。咁你 shop around 嘅時間又唔需要話連續地去 shop around 嘅，你可以 slasher 地去 shop around 啊嘛。你用1年時間做3份工，每個都係 slasher 嚟嘅，咁其實你已經試咗3個範疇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一試。你可能用2-3年時間已經試咗10份唔同嘅類型嘅工作啦。咁到時再去 specialize 都未遲啊。Shop around 嘅 strategy 啊，係 career planning 一個好重要嘅 tips 啊。